好，咁啊，我哋開始今日咧，我哋個 LEAPIS 嘅 Information Day 啦，咁我哋嘅課程資訊日咁樣嚇。咁啊，首先好歡迎大家嚟到我哋今日嘅資訊日啦。咁啊，我知道有同學喺度啦，亦都可能有老師啊、家長喺度，咁歡迎大家嚇。咁就提一提咧，就其實今日咧，如果大家可以即場可以即場報名嘅話咧，其實都可以豁免翻個報名費。咁其實咧，因為其實大家可以考慮下報咗名先啦。因為點解咧？就係、報完名之後，咁正式你要攞個 offer 嘅話，等你嘅成績出咗之後咧，咁正式可以攞 offer，咁多啲唔同嘅選擇啦，咁樣咁變咗可以報咗名先。咁或者大家對於報名個問題各方面咧，如果再有問題，咁我陣間可以再傾啊。咁啊，或者我哋去即係今日自我哋介紹下先啦。咁我叫 Alvis 啦，咁咧 Alvis Chan，咁就係呢個工商管理高級文憑課程嘅課程主任啦嚇。咁除咗之外嚟講咧，今日都有我哋嘅副課程主任啦，Lian 何老師啦嚇。咁亦都我哋Sam Sir 啦，咁佢主要係教 accounting 嘅老師嚟嘅。咁亦都有我哋嘅 division head，我哋嘅 associate director 嚇，Doctor Chan 嚇，佢喺度嚇。咁另外我哋有啲同事喺 Anna 度啦。咁除咗之外嚟講咧，我哋今日都邀請咗兩位我哋嘅師姐啦嚇，graduate 啦，咁同大家同大家分享下佢哋喺讀書嘅情況啊，或者喺畢業之後嚟講咧，其實佢嗰個讀大學嘅情況又點樣咧？咁啊，銜照點樣咧？咁大家可以再傾傾。咁除咗我之外嚟講咧，仲有兩位同事咧，就今日就未能出席嘅。咁遲啲大家嚟到我哋學校咧，咁就可以就見到佢哋啦。咁佢哋都會幫手教大家嘅嚇。好，咁啊，有少少資訊俾咗大家啦。咁其實咁大家可能都知道啦嚇。咁其實我哋呢個叫做高級文憑課程。咁其實喺而家香港個教育體制裏面嚟講咧，其實我哋喺嗰個嘅資歷個名額方面嚟講，所以叫 QF 啦，Qualifications Framework 嚟講咧，其實係 Level 4，OK，或者叫第四級啦嚇。咁其實第四級個概念係乜嘢咧？咁其實大家 aim at 即係大家目標希望讀埋大學嘅話，本科嘅話咧，就第五級啦，Level 5啦，係咪？咁所以其實簡單嚟講，即係話大家讀完高級文憑之後咧，下一步就完成埋個大學學士學位。咁呢個就唔清晰啦嚇。咁而家主嚟講啦，咁主流嚟講，大家考 DSE 啦。咁 DSE 完咗之後嚟講咧，咁大家可以讀嘅可能應用教育文憑啦，跟住頭先所講啦，去到我哋嗰個嘅高級文憑好，或者所謂嘅副學士咧。咁其實高級文憑或者副學士嚟講，都屬於第四級嘅類別。咁最終啦，咁如果大家讀完個高級文憑嚟講咧，其實對於接駁翻上大學嘅話咧，其實嗰個機會係好好嘅。無論係本地升學或者海外升學都好啦，係非常之好嘅一啲嘅機會嚇。咁陣間同大家分享下。好，咁講少少咁，其實將來我哋嗰個嘅工作發展啊，或者事業發展係點樣樣咧？咁大家知道啦，其實而家嚟講，成日講AI 又好，講robot 啊，講 big data 都好啦嚇。咁其實呢啲全部嘅出現，因為個 technology 個科技個發展嘅進步。OK，咁呢科技發展進步裏面嚟講，令到我哋呢所謂啲工作嘅工種咧有所影響。咁有啲嚟講咧就會係點啊？可能就冇咁需要多啲人去做啦。咁譬如可能要做一啲比較一啲嘅文件上面嘅嘢啦，譬如可能做一啲嘅bookkeeping 又好啊，甚至可能一啲嘅律師樓可能做一啲嘅research，即係做一啲嘅一啲嘅 case 啊案例嘅 search 啊各方面咧，就好多時都好似用啲 AI 嗰方面嚟幫手做幫手做嚇。咁呢都會有受啲嘅影響。咁但係另一方面當然啦，有啲嘅新嘅工種咧都出現啦，尤其是針對翻啲所謂大數據啊、數據分析嘅工作啊，甚至嚟講咧，可能一啲嘅 AI 有關嘅工作咁呢方面。咁究竟其實呢個科技出現嚟講，究竟係令到人手多咗定少咗咧？咁樣兩方面都可能有影響嘅，有啲真係多咗，有啲就少咗。咁視乎做嘅工作。不過，但係可以肯定一樣嘢，將來咧個發展咧唔係再用呢個所謂啲嘅 hard knowledge 咯，一齊去硬啲嘅知識，而調翻轉，可能在於究竟其實我哋嘅同學佢個所謂叫 soft skills 嗰個軟技巧其實係啲乜嘢？OK，正正因為科技發展咧，我哋識得用佢之餘嚟講咧，更加需要點啊？多啲唔同其他人嘅溝通，更加好強調一啲所謂叫 teamwork 群體一啲嘅合作嗰方面咁樣。咁同埋咧，我哋嘅創意啦、creativity 啦，咁都好重要啦，同埋解決問題嘅情況
咁當然啦，要掌握到個數據分析咧，呢度好重要一啲嘅，OK 一啲嘅 soft skills 咁樣。咁我講一啲嘅原因裏面嚟講咧，就係想講就係我哋個課程工商管理高級文憑嘅課程本身咧，其實咧就係希望咧就係可以幫大家可以建立到或者發展到咧一啲唔同嘅一啲 soft skills 嚇。咁經常嚟講咧，譬如話可能喺溝通啊、language 啊，甚至嚟講咧數據分析上面嚟講咧，大家都可以做得到。咁同埋我哋個課程本身裏面嚟講咧，所涉及嗰個嘅範圍咧都好闊嘅嚇。譬如話一啲嘅人力資源管理啊、市場學啊，甚至會計啊，大家都會所謂涉獵到啦，都會讀嘅呢科目。咁所以講咧，其實係需要大家樣樣都識啲，OK，知道點樣去做。咁呢都係我哋課程先嘅一啲嘅特點啦、特色啦嚇。咁啊，講到大家都好着重一點就係、我哋讀完我哋2年嘅高級文憑咧，究竟下一站去邊度咧？咁樣，我都成日講我哋高級文憑其實都係一個中途站嘅啫。你嘅目標應該係同埋個 degree，所謂嗰啲嘅大學位咁樣。咁究竟其實我哋過往啲同學咧有幾多百分比同學升到呢個大學咧？咁樣，基本上有90%8成幾90%啦，都升得到。咁當然啦，其實喺而家升上大學嘅嗰個機會咧，有好多唔同嘅途徑。有啲係所謂八大啦、本地大學啦。其實本地大學都唔係淨係得八大嘅，我哋所有一啲嘅自資大學啦，係嘛？你都知道啦。咁除咗之外講咧，喺 overseas 海外大學都有好多唔同嘅銜接。咁其實我哋呢個課程咧，正正就可以有多唔同嘅出路唔同嘅銜接嘅大學咁樣。咁大家都可以知道。咁另外啦，如果同學咧，可能佢嗰個嘅讀書嘅成績優異啊，甚至嚟講咧，可能係一啲嘅課外活動嘅參與咧，都好出色嘅表現嘅話咧，其實啲獎學金咧都係作為一個鼓勵嘅嚇。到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咁都可以去報名去申請咁樣。咁至於我哋課程另一個特點裏面嚟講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一啲嘅所謂一啲嘅專業學會嘅承認，一個 professional 嘅 recognition 咁主要嚟講有4間啦，咁譬如話有一個 ACCA 啦，關於會計嘅啦；CII 就係關於保險嘅啦；咁另外就係 IFPHK，所謂叫 financial planning 財務策劃啦，咁同埋事務學會 HKIM 咁樣嘅咁即係換言之，即係大家可能讀完我哋呢個嘅課程之後嚟講咧，都可以有多唔同嘅一啲嘅學會嘅認可。咁如果大家想做一個會計師嘅話咧，咁繼續由呢個 ACCA 條路可以開始再繼續行落去啦咁亦都一樣啦，唔單止講即係有啲同學未必話可能讀畢業之後嚟講想做一啲嘅實際工作經驗嘅，咁未必咁快讀書嘅話咧，咁其實工作咧好多唔同方面嘅工作咧都係適合嘅。咁譬如話一啲嘅商業管理啊，或者初級嘅職位啊，甚至會計工作咧，都係可以做得到嘅。咁或者我好快又介紹下，咁其實我哋個課程本身嚟講個設計啊，或者科目係點樣咧？嗱，基本上嚟講咧，不如我哋2年嘅課程嚟嘅嚇。咁第1年嘅課程，覺得所有我哋工商管理高級文憑嘅課程嘅同學咧，都係要讀嘅咁譬如可能讀一啲基本嘅一啲嘅科目，例如 accounting 啊、marketing management 啊、business management 咁樣啦。咁另一科裏邊嚟講咧，有比較特別啲就係叫做entrepreneurship in practice，所謂一啲嘅創業嘅一啲嘅科目。即係教點樣寫一啲嘅 business proposal 啊，或者一啲 business plan 去做啦。咁大家知道啦，因為而家有好多嘅同學都希望譬如讀完書之後，我可唔可以自己去創業咧？做一啲嘅自己做一啲生意，自己有興趣嘅方面去發展自己嘅事業咧咁樣。咁一科裏面嚟講，可以正正可以教大家點樣去可能攞啲分定喺邊度，有啲分定可以攞到咧。咁亦都係一個方法。咁同埋，就算你再去揾啲投資者，咁你都要去 present 下佢你嗰個嘅。你個 business model，即係你嗰個商業嗰個模式係點樣，你都要去諗一諗呢樣嘢。咁呢都會係比較傳統啲。咁除此之外嚟講咧，就除咗我哋一啲嘅 core courses 之外嚟講咧，仲有啲譬如啲 language 啊，英文、中文咧，大家都需要讀嘅咁呢都係重要。咁呢個就 Year One。咁去第2年嚟講咧，大家需要主要講就要揀啦揀2個主修裏面揀一個主修，其中一個。咁2個主修裏面嚟講咧，就係一個叫做 accounting and finance 會計及金融，咁另一個叫 digital marketing 數碼營銷。OK，咁accounting and finance 咧，咁顧名思義啦，即係話你讀嘅科目嚟講咧，主要都係圍繞住 accounting 啦，譬如話係讀財務報告啲公司嘅財務報告啦，或者甚至嚟講咧，你要讀一啲嘅銀行啦、銀行服務咁樣，咁呢都係主要係啲 accounting 嘅一啲嘅科目同埋 finance 咁樣嘅。
至於嗰個嘅 digital marketing 嚟講咧，其實就呢度都唔使多講啦，一定係有啲講 advertising 啊，講啲 cost culture 啊，business management 啦咁樣。咁啲 digital marketing 裏邊嚟講咧，有科特別啲嘅就係 e-commerce 啊。e-commerce 咁大家值得留意啦。e-commerce 裏邊嚟講，你知道啦，其實而家好多時講你要創業咧，都透過 e-commerce 咧，其實都幫助好大。咁對於個科技認識嚟講咧，的而且確可以幫到大家互相配合啦。創業又好，e-commerce 又好啦嚇，各方面應該都會為大家開拓到嚇。有冇問題啊？呢度咁好簡單有個概念啦，係嘛？咁如果大家之後有再對於我哋課程有問題嘅話，咁可以再大家可以傾下嚇。好，咁至於講講啦，咁其實大家入學嗰個資格係點樣咧？咁基本上嚟講咧，大家如果係主要考 DSE 嘅同學嚟講咧，就5科2級或以上咧，包括中英文咁樣。咁其他個別同學有自己唔同一啲嘅學歷或者工作經驗嘅話咧，其實都可以個別考慮嘅。咁如果陣間有啲咁嘅情況，咁你都可以歡迎同我哋傾下，咁我哋俾翻一啲嘅意見，好唔好啊？好，咁至於學費啦，學費依個嘅學年裏邊嚟講咧，其實就本地生嚟講咧就係134700蚊嚇。咁啊，當然啦，呢個學費係成個嘅課程嘅學費，咁啊分2年去繳交嘅嚇。咁當然啦，其實除咗呢個學費之外嘅有啲其實基本上同學咧都可以申請叫做 CEF，即係所謂叫做持續進修基金，即係香港政府嚟講，俾每個香港市民都有最高嘅25000蚊咧係讀書嘅。咁我哋課程咧本身就可以俾同學可以申請呢個嘅。咁去即係減輕部分啦，即係有個嗰個學費嘅嗰嘅壓力啦咁樣。咁除咗之外嚟咧，其實我啲同學咧都可以申請政府嘅所謂叫 grant and loan 一啲嘅資助啊或者貸款咁樣嘅嚇。咁就算每位同學嗰個家庭經濟狀況咧，而政府有所嘅決定啦嚇各方面。好，咁啊，好快啦。咁啊，頭先提到啦，我哋都邀請咗2位師姐啦嚇，同大家可以分享下。咁其實喺我哋即係 DPAS 啦，我哋個 program 啦，個讀書嗰個經驗同埋而家讀緊書方面嚟講咧，究竟其實個情況點樣？大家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咁亦都好快同大家講下咧，就頭先講過啦。個案咧，其實我哋成8成幾9成同學咧都係即係升上大學嘅。咁而家啲嘅數字咧，我同大家分享下。就住2024年嚟講咧，其實咧我哋8成幾嘅同學咧都係升翻做讀大學嘅。咁當中當然啦，有成45%同學咧係讀翻我哋本部都會大學嘅，我嘅本部都會大學。咁但係咧，其實都係35%嘅同學咧，其實咧係讀呢個政府資助大學，即係所謂俗稱嘅北大。OK，咁我相信呢個數字嚟講咧都值得鼓舞嘅嚇，因為其實你知道啦，其實接翻去北大裏面嚟講咧，其實都唔係一件即係容易嘅事啦嚇。OK，不過我咁講下，其實喺香港讀書嚟講的而且確機會比以前多咗好多。OK，咁除咗所謂即係去呢個政府資助大學之外咧，所謂北大之外咧，其實好多唔同嘅院校啊課程嚟講咧都值得考慮嚇。不過正如你所講。high diploma 高文課程，可能大家嘅中途站嘅目的地咧，應該都係大學嘅本科咯，完成埋佢，好冇嚇？咁呢個都同大家分享下。咁過往嚟講咧，我哋啲同學都去到一啲唔同嘅地方啦，譬如我哋師姐 Kathy 去咗 PolyU 啦，你之前有啲 CTU 啊、嶺大啊，或者有啲USD 啦，嘅科大都有嘅嚇。咁視乎究竟唔同嘅課程啦，喺啲各方面咁呢個俾大家知道啦嚇。如果大家有興趣嘅，上翻我哋嘅 website，我哋個 program 嘅 website 咧，咁所有嘅 information 都會喺度。咁至於即係有啲嘅即係學生嘅代表一啲嘅分享啦，咁至於講到就其實喺我哋呢期生，我哋 program 方面嚟講咧，都係一個好嘅學習環境啦。我哋老師嚟講都好願意咁幫到大家去完成你呢個2年嘅課程嚇。咁更加嚟講咧，有多唔同嘅活動啊，或者點樣大家合咗上去嘅話咧，咁都嘅一啲嘅活動都會安排大家。咁何老師就同大家再分享下嚇。咁我交俾何老師啦嚇。好，咁頭先啦，講緊啲咁認真嘅嘢，你哋需要讀啲乜嘢啊？上翻嚟啦，不如我哋講下啊，唔係講埋你哋點樣搏先。頭先講咗啦，陳老師，香港嘅話可以2+2，咁我哋頭先可以俾2樣你哋揀啦，一係會計金融，一係 digital marketing。咁會計金融好多都會搏翻上去會計金融噶啦，因為讀得比較辛苦嘅。但係如果讀 digital marketing 嗰邊嘅話咧，事實上都有好多唔同好廣嘅範疇可以去俾你哋揀嘅。
讀翻 marketing 又得，management 又得，或者你哋睇下我哋喺翻上都會大學啦，上邊都有好多唔同嘅 program、唔同嘅科目，你哋可以接翻上去。咁我哋係 aim 你哋2+2嘅，咁即係話你哋冇嘥個時間啦，2年喺呢度，2年就上翻大學，之後4年咧就大學畢業啦。咁當然啦，除咗香港啦，如果你想去諗過去外國嘅話，有幾個地方我哋都同嗰邊嘅大學簽咗一個 MOU，就係話你哋可以駁翻上去。第一間咧就係 University College of Birmingham，咁佢嘅證書咧就係會喺 University of Warwick 頒發嘅。唔知你有冇聽過 Warwick 本身係一間 Top 10嘅UK 學校。咁所以如果你哋有諗過英國升學嘅話，呢個係其中一個出路。2+1喺2年讀完呢個2年之後，過去讀1年就可以攞一個文學試啦。OK， 另外澳洲嘅話都有另外一間學校叫 University of Queensland University of Technology， 佢哋有啲特別，因為佢哋係1月開學嘅，咁所以你哋就會係2+1.5咁樣駁翻，亦都係最終攞翻一個學士學位啦。另外仲有加拿大啦，加拿大都有幾間大學咧會同我哋有一個銜接，咁好多同學揀加拿大嘅原因就仲有多少少嘅理由，就係可能諗住去做嘢攞 working visa 或者搞移民，呢啲可能係你哋嚟講可能係遠少少嘅下一步啦，咁但係都係其中一個出路啦。好啦，咁除咗讀書咯喎，諗住好努力咁樣2年啦，升翻上大學啦，不如我哋又睇下有其他嘢有咩好做。呢一個係其中一個所有讀工商管理嘅學生都要去嘅一樣嘢，go through 一樣嘢就係8日嘅深圳交流團。我哋會去深圳信息職業技術大學嗰度8日 ，OK， 俾你哋嘗試享受一下真正嘅大學生活，喺嗰度讀。住佢哋嘅宿舍，讀佢哋嘅科目。咁呢一間大學本身喺國內係好 top 嘅，做 technology。佢哋有同華為去做研發，去做科研，做無人機，做無人車。咁呢一個8日嘅機會咧，事實上除咗你哋讀書之外咧，係一個好好嘅經驗啦，俾你哋去再識多一啲課堂以外嘅嘢啦。咁你睇到啦，佢哋今年同上年咧，佢哋係 focus 做無人機。我哋上到去嗰8日有得玩啦，有得試玩啦，又有得睇到佢哋點樣做啦，睇到成個科技啦。咁可能下一年佢哋又會有一啲再新啲嘅科技去俾我哋參觀，俾我哋睇。咁呢一個就係其中一樣嘢啦。第二樣嘢，如果你哋有知道想讀工商管理，你知道好多學校都會 charge 一啲叫做商業案例比賽 （business case competition）。咁我哋都會安排同學去參加嘅。呢一樣嘢，你可以攞張證書啦； 2你會去真真正正吸收到出邊業界嘅 case， 業界出邊 business 嘅個環境嘅 case。咁如果你去得到 round 最尾個 round 嘅話咧，你真係可以同地鐵、同新世界嗰邊嘅公司去傾，去同佢哋開會，去做呢一個 business case 嘅。咁俾一啲唔同嘅機會你哋，除咗讀書，就係有一啲去真正掂到出邊工商或者嘅環境啦。好啦，咁當然啦，我哋不停都係講啦，你會升翻上大學3年班嘅，所以我哋會 Year 2開始就會安排唔同嘅大學嚟同你哋做講座。你哋一方面攞資訊，睇下自己可以你自己嘅分數啦，當然升到乜嘢大學，同埋佢哋有啲乜嘢嘅 program 可以俾你哋揀，咁都係你哋總之好忙噶啦。Year 1讀好啲書，攞到好好嘅成績，然後 Year 2就開始安排你哋去第一點樣幫自己鋪路上 Year 3。咁事實上2年時間咧真係好快過嘅啫，一間入我哋又可以問下呢個我哋嘅師姐。好啦，但係最後一個 activity 亦都係一個好緊要嘅嘢，就係點解我哋會咁注重會同你哋搞一啲英文嘅 enhancement workshop？ 明白你哋嚟到呢 place 好多同學都係因為英文比較有少少失手啦，可能或者嗰個底唔係掛咁好，但係由於我哋呢度係為咗幫你哋擺翻上大學第3年，我哋亦都要幫你準備好大學第3年嘅英文程度，所以上堂、功課、presentation 全部都會係英文㗎啦。你哋要預咗呢一點 ，OK？ 如果你哋覺得你 handle 唔到英文嘅話咧，就係呢度唔係你嘅地方，因為我哋呢度讀 Higher Diploma 係所有嘢都係英文 ，OK？ 咁第二啦就係、除咗你哋上堂用英文嘅時候，亦都安排好多外籍老師會幫你哋一啲 extra 嘅班。
同你哋補 IELTS，同你哋補 presentation，同你哋補點樣去 interview，呢3樣嘢都係好重要嘅。係講多次，學費包嘅可以，所以你哋要可以好好咁樣攞呢一個機會，去令自己英文程度上翻去應付大學嘅英文程度。呢個係我哋除咗你哋學科嘅分數之外，另一樣好緊要嘅嘢。咁所以啦，我哋會揾咗外籍老師啦，安排你哋上堂啦，亦都會安排一啲唔同嘅活動，等你哋去熟習下用嗰個英文環境啦。咁除咗上堂啦，亦都會搞一啲嘅課外活動啦。今年我哋好開心搞咗一個過年嘅活動，搞咗個中秋節嘅活動啦。上個學期咧，我哋有交換生喺意大利嘅交換生，亦都有當然啦，有唔同嘅國內同學啊、香港同學，咁就憑用呢一啲嘅學校嘅 event 嘅去俾你哋去做一啲嘅交流活動啦。未必同佢哋一齊上堂，但係你哋都可能會識到佢哋、認識到佢哋嘅。咁我哋都會揾幾個同學高成績嘅同學去做一啲嘅實習安排。有同學去咗中國 China Daily 中國日報，去咗 China Mobile 嗰邊。好啦，咁咧同學仔應該都唔會有 Facebook 噶啦，係嘛？如果家長有嘅話，可以上我哋嘅 Facebook 加我哋嗰陣。如果唔係，你哋可以上翻我哋個網站。有啲乜嘢我哋嘅網站都可以喺嗰度問嘅，有我哋嘅 contact，有我哋嘅 email，有我哋嘅電話號碼，你可以問翻。如果你真係有 Facebook 嘅，咁當然可以 add 翻我哋嘅 page 睇下啦。好啦，咁仲有我哋介紹完 High Dip 咧，仲講多幾句，就係呢個基礎教育文憑係乜嘢嚟嘅咧？如果唔好彩啦，你真係失咗手 DSE，OK？斷咗腳，中文英文。咁點咧 ？High Dip 呢邊咧都未必會收你㗎啦，因為我哋都需要中文英文有2嘅，可以走多一轉。走多一轉就係乜嘢咧？用多1年嘅時間讀呢個 Diploma in Foundation Study 基礎教育文憑。咁點樣走咧？因為嗱，你讀完呢1年之後有4科可以預免嘅，升翻上嚟呢度。我俾翻條係啦，呢個俾翻我個路徑你啦，就係讀多1年，然後就可以上翻嚟，我哋讀翻2年，再接翻2年嘅學士學位。咁呢一個係另外一個出路。In case 你哋真係失咗手啦，咁俾自己一個準備，呢一條都可能係其中一條路啦。係啦，咁如果你哋再想攞多啲資訊咧，就陣間上翻去翻就呢度就11樓啊。喺11樓咧都會有多啲資訊可以諗嘅。咁再講多次啦，我哋點解今日會安排呢一個嘢嘅info day 俾你哋？點解會今日叫你哋如果唔需要報名費嘅話，報咗名先咧？經驗話俾我哋聽，我哋每年都會收到噶啦。DSE 放榜嗰日，如果真係失咗手，你會好亂、好忙、好驚。咁點咧？可以諗下，今日報咗名，你咧就會有一個 conditional offer，起碼有一樣嘢會打咗底先，你會安心啲，唔會諗住冇書讀行嚟行去。OK，我哋都係想你去做一個早一啲嘅準備，所以邀請你哋過嚟聽呢度嘅。OK，咁當然啦，希望你哋個個都搞掂晒 DSE 啦嚇，個個都好順順利利一次過就入到8大啦。咁但係呢一個係我哋俾你哋有一個安心啲嘅準備。OK，好，我哋揾下喂師姐過嚟啊，講兩句啊。好啦，呢兩個咧就係我哋啱啱畢業嘅師姐嚟嘅。咁不如不如我訪問你啊。係，你而家去咗邊度啊？你而家去邊度讀啊 Poly 係 Poly 讀咩啊？supply chain 係 supply chain 嗱，咁即係話咧，佢本身係讀 marketing 嘅，咁但係因為事實上可以好廣，咩嘢都有得揀嘅。咁不如你諗下，你同佢哋講下，你讀呢度嗰陣時辛唔辛苦？你讀呢度嗰陣時辛唔辛苦？嗱，因為咧，係呢度你要入鏡先，係啦。得閒好啲。佢係我哋個 top student 嚟嘅 student ，top student 辛苦啊！辛苦咧，呢個就我覺得認為即係見仁見智。但係如果你話對比咧，因為 Kathy 咧佢而家讀緊 Poly U 啦，大學佢都有分享緊佢而家嘅即係大學生活嘅。咁樣比較嚟講咧，我就認為 MU 都算係咁，即係佢唔算話特別唔辛苦，但係又未至於去到好長咯。但係你話對於我哋呢2年嚟講咧，其實 MU 嘅配置啊或者幫助啊都唔差嘅，係啊。
咁呢 pace 我哋係MU 呢 pace 啦，咁亦都你話之後升翻上去大學啊，或者 MU 嘅大學啊，都已經好簡單，都簡單嘅。如果你成績唔算係唔算話好差啊，呢個肯報名喺呢個到期日之前報名交留位費，你係一定自己升翻 MU。係啦，我哋必備。我哋都建議咧，即係譬如職場係咪有職場面試啊？職場面試啦，亦都快啲。如果可以咧，就有個 offer 攞住喺手先。呢度去到邊個大學都係噶啦，就免咗，即係因為而家係仲要免呢個費用，面試嘅費用，亦都好似話喺最快，如果一個月可以有個優先通知嘅，所以都建議咧係 in 咗先，攞住喺手，跟住到時可以慢慢諗，或者萬一到時真係啱啱講失咗手咧，亦都可以了解埋其他課程，都有個準備。呢個係我覺得每個人都必須要諗嘅，即係諗定先，好過你到時真係乜都冇咧，再去每間學校度問嘅話就冇咁好咯，係啦。我同意啊。你有冇嘢補充？我有冇啦？唔係啊，問下阿 Katy，咁你覺得你要搏翻上去理工辛唔辛苦啊？辛苦係辛苦。辛苦。你當時讀完，你攞咗幾多個 offer 啊？我當時讀計數先。哇，好冇嘢攞。我幫你計。係，你攞咗邊幾間 offer 啊？我拎咗 Speed，拎咗 Poly，拎咗恒生，拎咗嶺南，跟住恒生個 friend 叫咩？輸人。係輸人。恒生個 friend 叫輸人。係。仲有記得咗啦。BU MU 係 MU。係咯，咁即係話，一個都有。如果你要即係讀完第一年、第二年開始報名，咁事實上你哋有翻咁上下成績咧，再去報翻上3年班咧，就係嗰個可能性係極高嘅，所以你都睇到我哋係。你 GP 要夠高。係啦，咁當然啦，你有翻個成績啦，咁但係我哋都係諗住培育翻你哋上去第3年嘅。再講多次啦，你哋唔好諗係好慘嚟嘅呢度，呢一度係一個出路，再俾你同樣咁去翻你哋嘅目標。OK？三天內有人，你等耐唔得。係天內有天係咪？好啦，咁你哋仲有咩問題可以問我哋啦，問下啲師姐啦，或者問下兩位其他老師。OK？多謝晒，我哋可以舉手問啦。如果你哋唔想出嚟問嘅話，好，拍手，好嘢。